咁犀利嘅你吹得，哎呀，好好聽，好有感情，真係，係嘛？其實原本咧係英皇嘅呢一段，咁呢首歌咧就係我係唔識吹口哨嘅，咁咧就係揾英皇有一個員工有一個咁係邊個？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係邊個吹，好多人都以為係我吹，我唔識吹口哨我索嘅啫。吹又唔得嘅，吹就變咗試咪，盧海鵬試咪。咁頭先呢首歌咧，好多時出嚟唱歌嗰陣時咧，都會希望我唱因為呢首歌對大家應該好深刻嘅。劉金穗嘅主題曲嘛，所以啲圖畫呢部戲咧話一眨眼已經係好多年，咁我都係憑呢部戲攞第3次嘅最佳男主角。呢個查真係要勁嘅，係呢部戲我成日喺網上睇到咧，好多人都好多嘅回憶嘅咁裏邊即係我演丁善本呢個角色咧就。個人實在太好啦，比我本人仲要好，即係好少有咁嘅好人嚟嘅。咁但係我領獎嗰陣時咧，我都話，我喺台上面都話，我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好人嘅，係嘛？而家坐喺台下嗰啲都係好人嚟嘅，為自己鼓掌，為自己鼓掌好，多謝，好啊，即係你對我太好啦，即係覺得我有今日咧係真係你應該嘅，都係自己努力得翻嚟嘅，真係好感謝大家，好感謝。咁喺劉金穗呢部戲裏邊咧，有一段好深刻嘅感情啦，咁但係我同阿姐即係喺劇情裏邊呢一首歌咧，亦都係我哋成日分手嗰陣時咧，佢都會響起嘅。呢首歌其實個監製咧，佢係陳仲豪，咁佢幫我寫咗好多電視劇嘅主題曲插曲，都係好優美。佢作曲又係佢，編曲好似都係佢有好多，寫詞又係佢，佢真係好有才華。我再一次好多謝佢寫咗咁多好歌俾我。跟住落嚟送俾大家呢一首。